Hello，各位已經係做咗或者接受過 FMS Successor Training 嘅RSMC，大家好啊！咁啦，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整個兒童運動智能嚟緊一啲嘅方向咧，係同大家都有關嘅啊！咁亦都 invite 大家咧再將你手頭上你學到嘅東西咧希望喺未來呢3-5年之間咧，可以有更多嘅發揮。咁當然即係發揮背後講緊究竟我哋專業性嘅提升啦，講緊成個系統嘅制度化同埋規模化啦，再加上接 job 嘅頻率同埋發展嘅地方個區域領域等等嘅一啲嘅更新啦嚇，即係呢啲都係重要。咁我希望透過未來呢10分8分鐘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成個嘅我哋嘅諗法同埋成個趨勢點樣行。咁第一我諗大家 join 得我哋 FMS 嘅 program 都認同一樣嘢，就係其實即係運動對兒童係重要啦。而講緊3至8歲嘅兒童咧，我哋嘅 FMS 訓練尤其重要啦。第一就係我哋點樣可以等個小朋友能夠全面發展佢個核心運動技能啦，喺佢嗰個黃金期嘅時間嚇。咁第二就係即係當 FMS 全面發展嘅時候，對於佢嘅 psychosocial 社交能力同埋嗰個整體嗰個心理健康嘅面貌咧，都係有一個促進啦。咁呢個亦都係無論係我哋喺臨床上面嘅發現，定話係背後科學研究嘅一啲嘅支持咧，都係好充分嘅。咁再加上就係小朋友需要更加多大肢體活動嘅過程嘅裏面咧，點樣可以受到更加多嘅鼓勵啦。而家長亦都可以喺當中扮一個親子上嘅角色咧。點樣去即係第一唔好障礙佢本身嗰個運動嘅發展。第二就係咧，甚至乎點樣促進佢運動發展。咁當然呢個對家長係講一種教育嚟嘅。即係小朋友 FMS 同埋佢成個運動嘅發展係唔單止淨係運動嘛，係有利於佢成個人。整個人無論生理定心理咧，都能夠促進。咁當家長更加多去明白呢件事咧，其實咧就即係對小朋友嗰個發展，甚至整個社會嘅持續競爭力咧，都會有幫助。嗱，其實而家香港嘅家長咧，好多人都聽過噶啦，因為聽過 FMS，即係可能未聽過 FMS， 但係起碼都聽過咧。運動對小朋友係唔單止係身體嘅發達咁簡單啊！好多家長都聽過，但係都只係徘徊喺聽過。即係我都同大家講過咧 ，7 levels of understanding 係咪？即係你了解或者明白一樣嘢有7個層次嘅。咁好多嘅家長而家喺香港咧，當然仲有部分連聽都未聽過。但就算聽過嘅，大部分都係停留喺 heard， 佢哋聽過呢啲嘅理論。但係聽過唔代表佢記得，記得唔代表佢明白，明白唔代表佢認同，認同唔代表佢應用，應用唔代表佢真係有體驗，有體驗亦都未必代表佢真係會奉行呢樣嘢。咁所以仲有 long way to go。我哋話真正係幫到小朋友、幫到 families、幫到親子關係嘅，起碼要去到第4、第5個 level 啦，係嘛？咁但係而家好多家長咧，就算聽過，都係只徘徊喺聽過嘅階段，未夠強個信息。即係個信息唔單止係聽講係點樣 experience 到，點樣係更加多入血入屋咁樣，令佢明白件事。所以即係 SMC 重要啦，而 SMC 擁有 FMS 嘅能力亦都重要啦。咁所以呢個第一就係好 mega， 即係好宏觀咁樣去同大家講咗呢件事先。咁慢慢收窄啲去成個社會環境。香港即係我諗大家都聽過我講就係，即係一路以嚟咧。其實喺小朋友，尤其是喺幼稚園嗰個嘅體適能，或者幼稚園嗰個運動嗰個program，一直以嚟都好欠缺，係咪？咁我 expect 咧，我講呢樣嘢已經有10年時間，其實應該係會有改善啦。但係最近我同好多業界嘅朋友傾偈，包括 SMC 或者有啲 non-SMC，都得出一個結論就係，其實而家講緊幼稚園嘅體能發展或者技能，即係運動發展，其實唔單止冇乜點進步，甚至有機會有倒退嘅現象。呢個係我好 surprise 嘅地方，點解會倒退㗎？跟住啲人同我講話，唔單止幼稚園啦，你睇到成個學界咪淨係講緊學界比賽咯。但係真正整個運動人口嘅提升，又或者整個
叫做 sedentary lifestyle， 即係嗰個靜態生活模式嘅改善咧，其實都係冇乜點進步嘅嚇。咁呢個係重燃翻我個鬥志，即係一路又覺得，我做呢件事做得慢慢地。咁而 FMS Success 有開到接近30屆啦，咁亦都有大概10屆嘅 multi-sport coach， 其實都算係咁啦，係咪？咁咧就咁而 on and off， 當我做緊呢件事又做得唔係太快嘅時候，應該其他都進步緊啦。但原來唔係喎，即係我自己好有啲佛系咁樣做住呢件事咧。咁 expect 出面啲人可以慢慢多啲人去做呢件事咧，我發覺原來唔係喎。which 講緊社會上嘅基金啊 funding 啊，其實都好多時係 promote sports 啊。咁但係唔知點解，即係依然喺譬如幼稚園裡面嘅P 即係 physical education， 定話甚至去到小學一啲 general， 即係唔係淨係 for competition， 即係爭學界冠軍、爭獎牌嘅領域上面咧，其實運動整個運動嘅習慣建立或者叫運動人口咧，依然冇乜提升過。咁所以其實即係呢個亦都係燃起我鬥志，就係喂唔係喎。咁如果香港嘅幼稚園依然講緊有大部分幼稚園仲係講緊放羊式、放電式嘅 PE 堂嘅時候，其實係咪真係要做多一啲嘢，令到我哋即係當我哋培訓 FMS 嘅專才更多嘅時候， multi-sport 嘅專才更多嘅時候，可以某程度都幫緊手呢個現象咧？同埋我哋嚟緊2025-26開始係咪要入多啲學校去做呢樣嘢咧 ？which 講緊我哋之前呢10年，咁大家都觀察到我哋都好佛系呢件事，有學校要求咪做下咯咁等等。我哋唔係好 aggressive 喺呢方面。咁所以第二個層面亦都係講緊學界咯。我係點樣對幼稚園咁初小好啲嘅，咁但係初小都 which 講緊就係即係其實真正對 FMS 嗰個嘅掌握程度同埋 FMS 嘅 application 咧，依然我見到仲有好大空間。咁呢個第二個層面。第三個層面咧，嚟到我哋講緊 practitioner 嘅 level，即係我覺得其實好多人都好想幫手啊，即係關於小朋友嘅運動訓練咁但係就即係始終幫手嘅人都係一啲可能係專項嘅 coach 啊，譬如你教游水、你教田徑、你教乒乓波、羽毛球、足球、籃球、手球等等，即係都係培會係專項訓練。依然咧，我係喺叫做 multi-sport， 特別係3至8歲黃金期呢段時間，即係小1、小2嘅一個 window 啦，其實都係未夠好咁所以有好大嘅需求嘅時間咧，其實我哋點樣裝備更加多嘅運動專項教練，甚至你係門外漢嚟嘅，你本身都唔係運動教練，但係其實你覺得可以幫下手嘅，喺 practitioner level 我係想做好啲咁但係事實上以往即係我哋個訓練系統都係好就住我哋啲 program， 即係純粹係希望大家幫下手喺 ISF 或者一啲 FMS 運動技能大挑戰嘅情況裡面去幫下手做下 assessors跟住係好指向性喺我哋 MBI 班裏面幫手做 multi-sport coach 咁等等，以往都係咁樣。但係咧從今年開始咧，我想以一個更加系統化咁去做呢件事情。我係真係唔係淨係訓練你之後我哋去用咁簡單，係真係對成個社會有個更大嘅建設性同埋變成一個整體社會嘅職能，唔係淨係我哋 ASPP 或者 MBI 或者 ISF 僱用大家嘅情況咁所以對 practitioner 嚟講要行呢條路咧，就更加要認證化同更加要專業化咁呢啲都係即係頭先講3個原因啦。第一，從好大嘅 mega view 就係整個小朋友嗰個運動發展啦sedentary lifestyle 嘅舒緩同埋 active lifestyle 嘅 building 啦。第二就係去到學校嘅層面啦，究竟而家有幾多人或者幾多學校係能夠有一個系統去幫手做呢件事嘅 which 講緊係長期都好欠缺，特別係幼稚園。第三就係我哋班 practitioner 啦，點樣令到大家更加好同埋更加全面咁樣 commit 喺呢個 industry 咁所以基於呢樣嘢咧，我哋嚟緊從嚟緊呢一屆2025年嘅第一屆嘅 FMS 訓練開始咧，我哋有幾個改革嘅。第一個改革咧就係咧，我哋會將 Level 1嘅 assessor training 同埋 Level 2嘅 multi-sport coach 嘅 training 咧，我哋會更加系統化時數會加少少，但係又唔會加好多。但係裡面咧會有一啲更加針對社會性嘅東西。以往我覺得你搞得掂我哋啲 FMS 技能大挑戰，
搞掂我哋 ISF 我就算。而家嚟緊唔係，嚟緊我哋對大家要求會再高啲，真係當大家一個專業人士咁嚟培育嚇。咁咧就即係雖則我咁講，好似個好大變革，但係其實當中係一啲好細微細眼嘢，我哋喺細節裏面去幫大家再優化嚇。咁大家會 taste 到嘅，即係我哋對大家個要求喺一啲細節上面咧要做好佢嚇。無論講 mark 分，無論講緊小朋友帶 fact 題去活動嘅過程，講緊目測，講緊示範嚇。即係第一，我哋會優化，會增加少少時數，唔係好多啊。喺嚟緊嘅訓練裏面。第二 multi-sport coach 咧，我哋會分兩個階段去發展。第一個階段係純粹係講緊即係大家訓練嗰個即係嗰個 FMS 嘅能力，同大家本身 level 2個差唔多，但係會再擘分出嚟咧，係更加加強大家小朋友嗰個執行力、小朋友溝通方面嚇。你去 facilitate 一個 event 或者 program 嘅時候所需要嘅深度技能。我哋會更加強化呢方面嚇，咁跟住我哋會再喺 level 2上面嘅 level 3咧，其實呢個思維不嬲都有，但係而家真正去執行出嚟。level 3咧，我哋會訓練大家成為 MBI 嘅 master coach 嚇。嗱 MBI 唔單止係我哋嘅班，其實 MBI 係一個理論嘅一個結構嚟。Mind Body Intelligence 佢本身唔係淨係一個 program 嚟。佢係一個 rationale， 佢係一個 theory， 佢係一個系統嚟。咁所以我哋訓練大家，即係 level 3訓練大家做 MBI 嘅 master coach 咧。當然到最尾大家都可以翻嚟教我哋 MBI 嘅班。但係 more than that， 我哋唔係淨係訓練大家翻嚟教我哋嘅班嚇。我哋係覺得大家應該係可以對社會有更加多嘅機會，或者有更加多你自主嘅行為，或者機構invite 你嘅行為去實踐嚇，所以我哋會將 MBI 嘅 concept 更加廣泛化，去俾大家去發展，甚至唔係淨係香港，我哋無論喺台灣、澳門、新加坡、馬來西亞、中國內地各大省市嚇，即係最起碼呢啲嘅情況，甚至乎係英國、澳洲、加拿大，我哋有好多唔同學員已經去咗嗰啲地方，亦都對發展 MBI 有興趣。即係我覺得其實已經 more than MBI 呢個 program， 大家係可以 develop 可以發展，所以我哋 level 3係直情將呢個權力同埋將呢方面嘅系統能力係發展埋俾大家，甚至乎未來仲會開埋 level 4train the trainer 嘅界別，即係大家可以 certify MBI 嘅 master coach。咁呢個後話啦，但係 at least 嚟緊大家會見到咧，我哋會有 level 1、level 2、level 3呢三個技術系統層次咧去輸送俾大家。呢個第一點啦，喺個 program 上面優化同埋更加專業化。第二就係咧喺個 credential 方面咧，我哋會加強，所以大家咧嚟緊完成課程係有 TQUK。TQUK 我諗對某啲朋友嚟講已經唔陌生啦，因為佢喺香港個發展都好蓬勃。TQUK 係一個英國即係一個official 嘅一個資歷架構評級嘅機構嚇，佢係一個訓練同埋評級嘅機構，佢係幫大家可以 map 得到英國政府認可嘅資歷架構。咁我哋原本我哋而家 SMC program 咧，其實ASMC 已經可以係 TQUK level 3，去到我哋 RSMC 已經係叫做英國資歷架構有 RQF 5 level 5嚇。咁嚟緊咧，我會將我哋嘅FMS program 咧，頭先個 level 1、level 2、level 3咧嚇，能夠 map 得到英國嘅 TQUK 嘅 level 3 and level 4。呢個係我嚟緊呢一個月就會做得成嘅東西嚟嘅，所以 application 就係嚟緊新 enroll 嘅 SMC。當你之前未參加過 FMS， 嚟緊開始參加我哋 level 1、level 2甚至 level 3嘅 training 咧，你都會有英國政府資歷架構認可嘅一個嘅認證嚇咁咯。咁就如果係已經參加過我哋 program 嘅，你亦都可以咧進一步申請。去 map 翻呢個認證，可能補翻少少時數，因為我哋整體嚟講對大家嗰個嘅要求會高咗少少嚇。咁對大家嚟講亦都係好事，你溫故知新，同埋你再 upgrade 你自己。當然呢個係 optional 啦，你唔一定要咁樣。但係如果你話對你嚟講係好事嚇，你亦都想有 TQUK 有英國嘅認證嚇，咁你可以加入嚇。咁亦都喺未來3-4個月咧，我會幫
大家攞埋呢個叫做中國智慧工程研究會，即係喺中國內地事業單位所認可嘅一個專業資格啊，就係我哋叫兒童運動智能師呢個嘅專業資格。所以如果你有興趣攞埋內地嘅嚇，又或者你唔介意將來能夠喺內地多多少少做 practice 而攞一個保障資格嘅話咧，將來未來大家就可以攞埋。呢全部都係 optional 嘅，各位係 for your own good， 亦都係你嘅 choice， 唔係逼大家去做呢件事情嘅嚇。咁但係如果你覺得好事嘅，嚟緊我哋有 recruitment 嘅時候，你可以 join 嚇，補翻啲時數，補翻少少錢嚇，咁你已經可以咧 upgrade 到去 TQUK， 甚至乎係中國智慧工程研究會呢個認證嚇。咁呢個係一啲嘅變化啦。咁希望大家能夠即係同我哋一齊並肩作戰，更加好。頭先話齋，對成個社會兒童親子家庭能夠有一個更即係無論係 performance 定話 wellness 嘅一個促進啦。第二就係咧，令到更加多學校可以有一啲更加完善嘅運動技能嘅系統訓練啦，可以強化技能嘅同時間強化埋體適能啊。體適能個 concept 同技能嘅 concept 好多 FMS assessor 都未識分嘅。其實嚟緊我會呢方面加強俾大家，乜嘢叫 fitness， 乜嘢叫 competence 或者叫 skills。大家係真係要好清楚個分工同埋個 interaction 喺邊度嚇。咁而第三就係點樣俾大家更多嘅 credential 認證，大家多啲揾食嘅能力，大家多啲有價值嘅 skill set 嚇，可以俾你將來可以有更加多嘅 career 嘅一啲嘅發展咯嚇。咁呢個就係我而家暫時俾到大家個 briefing， 我遲啲會再 recruit 大家嚟，即係可能正式嚟訓練嚇，或者再進心了解嘅嚇。多謝大家。